我睇咗一本書叫《芬蘭經驗》，其中佢講到芬蘭嘅教學呢，佢哋話教細路仔，你用咩人教細路仔嘅？香港嘅教育嘅特色就係用一啲失敗者教細路仔嘅，即係考唔到大學嘅人呢，佢就去讀師範嘅喎；考唔到大學嘅人去讀師範嘅喎。咁你讀師範嘅人呢，就係考大學制度裏邊嘅失敗者嚟㗎。咁呢啲失敗者呢，佢又會去咩啊？去教小朋友。咁失敗者去教呢啲小朋友，佢係咪有一種失敗者嘅印記喺度啊？咁啊點樣可以提升自己？幼稚園係咩人教嘅？香港大家都知啊，以前係中學生教嘅，姑娘教嘅。姑娘喺醫院嘅啫嘛，姑娘點會喺學校嘅呢？芬蘭係點㗎？芬蘭係只有接受過，佢哋話越教得越細嘅小朋友，佢嘅資歷要越高，一係就有教育嘅碩士，或者教育學士、教育碩士，甚至乎博士。呢個就係我哋香港教育嘅一個咩啊？一個特點嚟嘅。咁我哋話教育學院俾個學位佢有幾難啊？既然我哋俾一個學位，呢啲學生都咁難嘅，教育學院係冇學位嘅，即係意思佢唔係一個大學嚟嘅，因為佢要綜合大學。如果我哋知道教育係同一個城市嘅命運咁加結合嘅話呢，基本上你俾個博士佢都得啦。佢中意嘅俾個博士佢，等佢滿有信心出到嚟去教我哋啲小朋友啊嘛。咁喺芬蘭大家都知道 Nokia 幾千億嘅市值。Nokia 以前做咩嘅呢？咁 Nokia 以前呢整風車嘅，跟住呢整橡膠，跟住佢就進入咗電信行業。到今日 Nokia 而家都係緊張嚇，但係佢都值幾千億，可以從一個做呢啲風車到可以做一個我哋叫做電信行業，做到幾千億。呢個係咩呢？呢個就係佢嘅創意，足夠創意，有足夠嘅理念，有足夠嘅支持，佢先可以成為一個咩啊？成為今日首屈一指係世界性嘅一個公司。雖然喺一個咁少嘅地方，幾百萬人口嘅啫。佢係我哋好好嘅學習對象。我哋講瑞典而家 IB， 大家可能有小朋友嘅，或者你自己知道讀 IB。咁讀 IB 有咩特別啊？ IB 成為一個即係我哋成日講以前考 GCE 啊、KPA 全部都係英國嘅一個制度，但係今日我哋用瑞典嘅制度。瑞典咁佢呢個教育制度有咩好處呢？咁我記得我仔讀 IB 嘅咁所以佢有電影選修。咁我好開心，因為電影選修唔使背嘢嘅。咁我想我仔成日攞住部機呢，就咁喺度拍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要付出㗎，因為我睇佢條短片呢，要幾個人呢喺個被竇度走出嚟，佢拍緊啲即係唔係床上戲啦，即係都有少少情慾嘅即係嘅象徵意義啊，唔係真係象徵意義啫，都喺我張床。咁我睇下呢張咪我張床嚟㗎，係啊。佢幾時拍㗎？你出到街先拍咯。咁突然間有個殺手喺個廁所走出嚟，佢又係㗎。咁我係好支持佢做呢樣嘢。我見到算啦，即係唔好拍鬼啊，大佬！我話好得人驚啊，唔好喺屋企拍鬼故啊！講到明啊，呢個係我個 bottom line 咁。咁我好支持佢個創意。即係我講翻話香港嗰個制度，如果我哋唔重新呢喺學校裏邊，將創意嗰個氣氛擺翻落學校嘅話呢，我哋呢個城市呢係冇前途，係冇，即只係仍然我哋拗緊，因為我哋太多人呢係咩啊？做清潔啦，太多係啲即係勞力勞動嘅人，我哋城市人口嘅叫做智能質素呢係唔夠高，我哋係會好辛苦咁樣營營役役咁樣去生活，做10幾個鐘。我有條件講呢樣嘢，因為我都開過茶餐廳。我知道好多婆婆有啲直情係點啊？托住啲碗，佢報係65歲，我睇佢73都唔止啦。佢原來佢可以夠膽喺大陸嚟嗰陣時呢，因為想做，佢想覺得自己想做到80歲，等人以為佢仲係70歲，好凄涼啊！托住個碗震下咁樣行出去，因為佢仲有啲孫要養。如果佢係一個即係搞創意嘅人，
70歲，佢仲有咁嘅能力嘅。佢唔需要用體力勞動去點樣去，即係唔使完全用體力勞動咧去賺嗰口飯食。咁所以我哋話，如果香港我哋唔改變嗰個教育嘅方法咧，基本上咧，佢悲劇係會繼續發生。咁我哋而家，但係咁我哋有咩學習方法咧？咁好簡單啫嘛，就係將學校變成一個學生中意翻去嘅地方，開放學校俾學生，嗰度係一個有趣味嘅地方。等佢翻到去呢，除咗學習學科之外呢，數理化我哋認識之外呢，我哋仲有呢個係一個方法嘅問題。第二就係咩呢？就係俾佢覺得嗰個地方佢可以亂咁畫嘢，佢可以即係我覺得戲劇啊、音樂啊、藝術啦，呢啲全部都應該設計啊，應該喺個課堂裏邊呢，一個好重要嘅 selective， 起碼都係一個 selective。咁既然我哋知道我哋嘅城市呢，數理化嗰啲嘢又自然有啲人去做，我哋可以分科噶嘛，我哋好多唔同嘅科目噶嘛。但外國已經唔係咁分㗎啦，已經 liberal arts 乜嘢都唔緊要，大學都俾你去學。但係我哋個中學呢個階段呢，係完全呢係封閉閉塞嘅。咁第二樣嘢呢，我哋學校除咗係因為我哋嘅資源俾一啲嘅官僚呢控制咗之外，呢啲官僚呢，佢都唔係好相信呢個制度嘅。所以佢啲細路仔呢，去晒咩啊？去晒英國讀書嘅。佢只係你哋試下啦。佢發明啲方法就係你去嘗試啦。咁你而家睇下市場可以話俾我哋聽，基本上國際學校嗰啲位呢，永遠都唔夠嘅，唔使錢啊，好貴嘅，永遠都唔夠，因為佢哋要用多啲嘅錢，佢另外加資源去學習一個簡單啲嘅方法，少啲學生，簡單啲嘅方法，中意我啲小朋友呢。佢哋俾佢每年都要去一個學習，譬如話去山區啊，幫一個禮拜。你諗下，如果你用一個禮拜唔做功課呢，去起屋呢，對小朋友嚟講係好興奮。但係對於一啲家長嚟講呢，覺得呢個好浪費，因為佢冇做功課，一個禮拜冇做功課，佢覺得呢個人呢就會退步啦咁。